我最近把聲。希望唔好頂啲，唔好頂啲。你入去啦，你入去。我頂閘。頂閘後，喂，請閘後唔該。頂閘後，頂閘後。唉，大。大家好啊，唔該。係。後邊先唔該。幾多唔大？喺貓度，寫啲杯劇俾你。謝謝。就化佢，慢慢嚟。有幫你撳掣啊？哦係，唔係我啱。 sorry 啊，我陣間未先可能會幫你撳掣喎呢個位。你啱我自己撳啦。OK 嘛？係。仲有點啊？直接撳掣算啦。翻到屋企再確個體驗係。擺布啊！呢個貼㗎，呢個貼㗎，你教乜料嘢啊？乜料？唔同晒，邊個貼呢嚿嘢？呢度都有啊，先生。杯橋波啊！好奇怪咯，咩橋 B B？黐孖筋嘅。係下班搭啲一般車算，下班我搭下啲一般車算，水南站啊！過程合歡迎乘搭巴士半班車，知道前面盡量保持安靜一下，唔該。752。哇！做乜啊？你黐啊？唔係人哋黐。咁啊！等個橋上車開車之前，麻煩提一提你，麻煩喺前面嗰啲盡量保持安靜，唔好影響其他。拍緊痕記嘅先生，拍緊痕記，請保持冷靜可以。咁。其實呢個都係為咗。甩咗一啲。64P。嗰架入唔到車，嗰架入唔到添。你的確第一次我搭咗3次，3次。第3次啊！我係黐埋。2003，你要跟2007，呢個係第3次。有啦。最後一次2032啊，服。揾個。好玩啊！各位乘客，歡迎乘搭九龍巴士公司63R線。本班車將由大埔區鐵路站開往林村醫院，中途都有廣播提示各位乘客落車。應該冇啲個。你係咪第一次搭？係啊。咁佢係咪？
會更加 natural。关在亮屋里头，而且它也不会被人家知道。实际上，确实有 on board and wish you a pleasant journey。各位乘客，欢迎乘坐九龙巴士公司63A线。本班车都由大埔西铁路站开往梅村许愿树。中途中有广播提示各位乘客下车，祝各位旅途愉快。下一站係大埔超級城。The next stop is 太浦 Mega。下一站是大埔超级城。请选择号码。请稳坐扶手。啲咩？嗰間係要啊！喺邊啊？這是叫邊嘅？今日啦。安全帶。要攬咩？唔使攬啦。個安全帶廢咗。唔使攬，巴士地巴士依家唔冇規定。至少規定。未住啊而家。安全未。但係冇去拍先，我去拍落下後。我仲未香港，佢話巴羅嗰啲嘢香港，先大家冇去拍，你今日先蛋頭冇出現，未知去邊個而家，希望佢唔會嚟咧。咁最好啦。哇！嚟啦，咁都冇計㗎，嚟啦咁就。呢個中古呢個，啊咩啊？呢個都 OK 嘅。都仲係好少安排，唔可以香港嘢食。邊個啊？好彩魚蛋頭過嚟。魚蛋塔 IG 嗰隻，但係魚蛋頭專搞笑死。唔係特別班。
你點知係你點知嘅答案？有啲網上嘅 group 討論嘅，啲網上啲 group 討論我係問一問，有啲網民好奇地問下情況，你問咗人哋其他事，好似話兩頭做乞衣，我就唔會同佢嘅，講到明先，成個家老鼠，你旮旯隨街跳咁樣。冇人企出嚟，冇人企，冇人企出嚟。我拍緊多次，一個係我，中間嗰個係我嚟，中間嗰個係我嚟。係，我睇過。咩啊？我睇過。係啊。即刻。有咩？有冇？咩啊？嗰度頭位。冇攬安全帶啊！你唔攬安全帶，我哋落車㗎。你攬啦，你攬啦，你攬啦，你攬啦。Tigers Plaza。下站是泰德廣場。九巴多條路線由九龍新界各區直達高鐵站，全國各大快捷方便。九巴高鐵接駁路線巴士頻密較多，直達高鐵九巴接駁最方便。林村去元素嗰度有冇啲咩食啊？入場要入場費啊？食啊！醫生同我有啲咩食嘅飯？我依家過食個飯，同埋我等住下一 round 係坐另一架車。下一 round 坐另外一款車。火煲啊嘛。蛋火煲。你唔知？係啊！乜嘢啊？你未搞過㗎？有光影啊！你又唔會拍我部機㗎？Sorry 啊，唔小心。知就做。是但。是但啦，影到車就得。即係話男人啊，有啦12.8喎。我有冇關事喎？咩啊？冇關事喎。最近有冇食蝦先？咩啊？冇關冇過屋企啊？依家冇。仲唔帶啲嘢出嚟？痛死你！過程我分唔到。點解佢可以 react 啊？你冇關冇帶，我冇帶部嚟過嚟。有冇帶巴士？有冇帶巴士？原本想帶架復古車咧，真係冇錢。坐 E41 走啊！搞到如果 E41 走啊！
唔係，我去飲車我就話等你74H 出世係咪？點解我覺得你個電話好似有啲啲暗定咁？唉，好蛋沉。是但啦，拍個片就得嘅。呢個電腦咩啊？唔係。我睇豬腦你班嗰啲同方法你睇咩啊？嗰班同嗰啲斬頭。803之前拍過。唔係講龍偉803之前拍過，我好似就未拍過。今年九巴有搞啲咩新動作，即係嗰啲新。保持安佢係咪總站咧？有冇位啊？有，我唔知。冇啊！冇位啊！冇位啊！有啊！唔係話出嚟上嚟啊！我而家直去啦。你有冇得買？冇帶。我睇幾錢先？一食就14,000
整嘅。佢咁嘅時候先講咯。我都會啊。差唔多啦，差唔多啦。即將到達。係啦，差唔多啦，5000。夠啦。1000 BB。你咪意思想點解嚇咁少車嘅今日？哇！車頭位。